早晨啊 ，Good morning。今日係第3日啦。咁琴日講過啦，我咧應該係要去上山學藝嘅，咁但係因為遲咗啦，咁又唔知個地方喺邊啦，咁然之後咧就要被逼去改玩第二樣嘢啦。咁但係嗰樣轉咗嗰樣嘢又唔錯嘅，咁所以又 OK 嘅。咁今日咧原來我同另外一個地方咧，即係有另一個 class 咧，但係都係去同一個地方㗎，去琴日嗰個地方。咁所以基本上咧，即係冇 miss out 到啦。咁啊，非常之好嘅。咁而家你見我着成咁咧，因為陣嘅即係着到咁凍咧嚇。咁就因為咧陣間要上山，咁可能嗰度會凍啲嘅。咁所以佢就 recommend 我哋咧係着厚啲衫。咁其實而家今朝早起身咧都好温暖㗎。咁應該今日係一個 hot day 嚟㗎。咁啊應該有成30度㗎。咁所以而家啲人見到我會覺得比較奇怪，因為我着晒褸咁樣。咁但係 anyway， 咁我哋係 OK 嘅。咁啱啱咧上完山啦，咁而家咧其實又出咗一啲問題嘅，因為冇遇到上山落山嗰啲坐車時間啦，咁所以咧我又 miss 咗一個班。咁我其實咧你都睇到我已經 miss 咗2個班啦，咁所以梗係要問一問，喂點喎？俾咗錢嚇 miss 咗2個班，有冇得補啊？咁但因為好多班已經 full 咗咧，咁啊未必可以加你入去。咁其實我一早已經諗定晒一啲藉口啦，賴人嗰啲咧，即係又話佢哋啲 sign 錯啊，又話 travelling time 冇雨啊，諸如此類嗰啲藉口賴人嗰啲咧，一早已經諗定晒，咁就諗住去同佢哋理論下咁。咁去到咁一問嘅時候，其實佢嗰個人已經係非常之寬容啦，非常之係話冇錯，呢啲事會發生啊，呢啲係that's life right， 即係我哋人生裏邊都會經歷呢啲嘢嘅。咁然之後咁佢好簡單就係話冇問題啊，你想參加邊個你都可以再參加翻嘅咁。咁我覺得琴日亦都喺個班度咧，我係學咗一個跳舞班。咁嗰個班咧其實亦都係教曉咗我一啲嘢嘅，例如咧就係通常我哋會話譬如你去到一個跳舞嘅地方啦，你唔會話諗定啲舞步，然之後去跳噶嘛。你係會聽到啲音樂，然之後你個身體先至會反應，你先至會諗啲舞步嘛。咁其實我覺得係同我哋而家有時日常生活發生嘅嘢係真係講得好啱㗎嚇。即係好似我頭先咁樣，我已經預設晒我嘅對白啦。咁但係原來人哋根本都冇諗過同你嗌交，人哋根本咧係諗住幫助你嘅，完全係冇刁難你任何嘢嘅。咁咧因為你諗定嗰啲發脾氣嘅嘢咧都冇用嘅，係唔需要啊根本。咁所以有時我哋會知道就係當我哋冇乜預定立場嘅時候，其實我哋先至係同個生命去 interact 咯，而唔係去即係我哋係同個生命去交流咯，而唔係去預設咗好多立場，然之後去死咕咕咁樣將我哋嘅想法去夾硬套落人哋嘅身上咯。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同生命啦、同人啦、同所有生物啦嘅溝通嘅一種方式，就係我哋有時唔係淨係將我哋自己嘅意見去投射出嚟，或者去逼人哋做一啲嘢，而係我哋係去聽啦，我哋去反應啦，咁樣先至係一個比較好玩嘅人生。
度呢，就係我哋上到山頂上邊再行嘅一個 trail， 下邊有個湖嘅。不過我哋而家呢，都要趕住去另一邊，咁所以或者都唔會去咁遠啦。影結婚相啊，有人啊，好犀利啊！頭先呢，我哋就諗住過個山頭啦，點知嚟完個山頭先發現呢，佢哋已經收工，咁我哋呢，又要坐另一隻吊車落返嚟啦。不過呢個吊車呢，就仲好玩喎，因為吊揈呢冇遮冇掩，但係因為今日天朗氣清呢，咁個景又更加靚啦，冇玻璃阻住啦，咁我完全係可以享受呢個風和日麗，好舒服。今晚呢，第3晚啦，亦都係我哋嘅 trip 嘅最後一晚咧。咁個 highlight 咧就係我哋喺呢個好靚嘅地方咧，有一個pool party 咁樣嘅嘢。對唔住啊，我而家食緊一粒朱古力，所以講嘢比較奇怪。咁啊，呢個 spa 嗰度咧係真係夜景又有夜景嘅靚啦。我都唔知影出嚟會唔會好唔清楚嚇，咁但係就好難得，夜晚可以喺個 spa 嗰度做一個 pool party 啦，同一班好注重身心靈健康嘅愛好者一齊咯。咁我相信會係一個非常之好玩嘅一晚嚟嘅。